台北西門町，天天嚟蚵仔煎，一次過整幾份啊！可以話累積多年嘅深厚功力，打蛋嘅技術已經達到爐火純青嘅境界，配合埋嘅特製粉漿，不悶不急，有條理嘅用心製作，有層次咁樣慢慢逐層加上。因為如果加得唔平均咁佢呢啲蚵仔煎就有機會煎得唔熟噶啦。又係時候表演一下，當底層煎好嘅時間就會加入呢個預先調好嘅蛋漿，再煎到半熟嘅時候以最熟練嘅手勢反轉煎埋另外一面。反轉嘅時候都好考功夫噶，若果唔小心就可能功虧一簣噶啦。煎到咁上下嘅時候就加埋蔬菜嘅材料，雖然係用普通食材但係裏邊就包含咗咁多年嘅民間經驗同埋智慧先至可以做出呢個鬼斧神工之作上台嘅時候就已經加埋呢個秘製嘅醬汁，就咁睇嘅時間同呢個香港嘅蠔餅都好唔同，用嘅粉漿都好難濕，同埋都好黐身下嘅，裏邊啲蠔仔都幾新鮮，材料都算多，再加埋呢個秘製醬汁提升咗成個口感影片嚟到都完啦，多謝晒收睇。